係新鮮蘿蔔皮，係新絲蘿蔔皮。又有個變體叫做新絲蘿蔔皮，反正就唔會係新鮮啦，唔好用錯。新絲咧係指人嘅樣啊、面目啊咁樣就引申到品德，可以用嚟諷刺他人啊，能力唔得，但係自視過高。邊個唔知你咩新絲蘿蔔皮啊？咪喺度亂噏24啦！蘿蔔皮咧其實係指當時清朝嘅官員着嘅嗰件羊毛嘅皮褸啊，官員先着得㗎，啲老百姓着咧會俾人罰㗎。嗰個皮褸嘅外邊咧就有啲白色嘅毛啊，同個蘿蔔絲就好似咁，所以就被戲稱為蘿蔔皮。多少啊帶啲老百姓對嗰啲德不配位嘅高官嘅嘲諷啦。咩新絲蘿蔔皮啊，冤口冤面着住件官褸。老筍未生埋，係呢個老筍，唔係呢個老筍啊！筍咧係指 BB 頭殼頂嘅筍門，係佢有幾塊骨組成嘅一個筍門。小朋友嘅筍門咧係未合攏嘅，佢一直都喺度長，要等成年之後咧佢先至會慢慢合攏嘅。一棟都冇，就係呢一個棟，就唔係嗰個棟梁嘅棟。棟咧係古代船上或者岸上嗰啲綁纜繩嘅木樁啊。啲俗語講啊，西江凍及及貢咧，其實就係話西江發大水咁啊，衝岸上面嗰啲木樁衝到腰喐追，仲引申出一個咧站立豎起嘅意思。白話笑人太肥咧，就叫佢做凍企水魚。一棟都冇係毫無辦法咁解。打麻雀咧都經常會講嘅，就一手爛牌就叫啞胡，一棟都冇。